個公園玩啊！首先我哋嚟到公園左邊嘅位置，呢度有個遙控模型賽車場。跟住我哋去公園嘅右邊行去，我哋諗住先參觀四季花園，仲有溫室。見到緩跑徑，我哋已經開始跑啦。沿住緩跑徑行，會見到長者健體園地。睇下我哋已經跑到好遠啦。呢個四季花園可以認識到唔同嘅植物，有茉莉，有燈紅龍船花，有假馬鞭。米仔難，有好多我都唔識㗎。然後我哋去睇溫室，行去溫室之前，我哋就見到大草地啦。呢個溫室裏邊有好多多肉植物，包括有超過100種嘅仙人掌，淨係可以睇，唔可以用手摸㗎。大大細細、高矮肥瘦，咩都有啊！呢度仲有小山洞，仲有瀑布添啊！媽媽有仙人掌嘅馬桶有佢嘅垃圾桶啊！垃圾桶啊！已經落低咗啦，垃圾桶落低咗啦。垃圾桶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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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下一站係園藝教育中心。呢個中心有展板同互動內容，介紹植物嘅知識。呢度有關於植物嘅問答題，我哋一齊嚟試下。邊種樹係最高嘅 ？A. 南洋杉 B. 鳳凰木 C. 紅杉 D. 高山榕。紅杉係最高嘅。邊種植物嘅種子係最細嘅 ？A. 帕炒草 B. 大葉草 C. 洋甘菊 D. 蘭花。係蘭花。走啦！我想去草地啊！跑跑跑，跑跑跑，跑跑跑。喺邊度入啊？呢度啊？好大啊！哇！好大啊！媽媽，過嚟啦！過嚟啦！聽講呢個草坪喺假期嘅時候會堆滿晒帳篷。趁而家唔多人，我哋就踢下波啦。等咗一陣，心仔就嚟咗，哥哥就同心仔踢波。等我同心月去抬遊，我就玩下啦。蛇仔話聽先。我想去蛇最長嗰條滑梯啊！
續玩滑梯。呢個遊樂場都幾好玩啊！呢度仲有幾款嘅千秋，仲有彈床同沙池。然後我哋繼續四周圍行下，我哋嚟到迷宮花園。呢個迷宮好簡單啊！邊度係迷宮啊？邊度係迷宮啫？係咯。熊貓好可愛呀，我哋影張相啊！向前行，仲有一個迷宮。喺呢度。嗰度。嗰度。我哋嗰度。係咯，完全難唔到我哋個，邊有咁簡單嘅迷宮啊？又係你啦，熊貓！下一站自然保育園地，好似冇人打理佢咁喎，有少少花可以睇下。跟住去睇杜鵑花。穿過咗杜鵑園之後，有藝術座椅，好好玩，我哋玩咗好耐。今集分享到呢度，如果你都中意我嘅分享，歡迎讚好同訂閱我，記得 follow 同 like 我嘅